咁舒服嘅環境，大家估唔估到我喺邊度呢？其實我而家咧就身處喺高林，冇錯啦。高林咧就收咗現樓啦。我睇完咧就覺得好正，咁我而家開始帶你哋參觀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高林咧，一個272尺嘅一房，唔好諗住200幾尺好細啊！入到嚟空間都相當大。而且呢度咧樓底特別高，具體有幾高？你睇下，肥東嗰邊東仔啊！我哋而家身處嘅樓層咧，景觀亦都非常開揚。高林而家啱啱收樓，有大量嘅二手租盤同埋買賣盤都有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，就揾我啦，我係阿東。